若不反對，讓我終生緊緊有花一歲。即使你退後，黃葉會吹。樹木那般可不親不嘴，寂寞隨時來臨水。想聽北風吹，你會隨人潮離去。我會替你化作樹蔭，供應氧氣，似令情緒被無視亦算進取。明白相碰多麼艱巨，我難成為人類，為你擦去眼淚。仍願苦苦高攀天國，天下辛酸要你面對。曾嘗試贈你花蕊，讓曙光向客廳灑去，安撫你每當脆弱與空虛。若最終安躺於新居，寂寞隨時來臨水，想聽北風吹，你會隨人潮離去。我會替你化作樹蔭，供應氧氣，似令情緒被無視亦算進取。明白相擁多麼艱巨，我難成為人類，為你擦去眼淚。仍願參天一刻膽敢開口跟你說前面字句，為你向下扎根，存在為着何懂失去，將給世界棄在廢墟裏，亦任人提取，注定歸於沙裏，為你給過一世的雨水。我會照顧你，泥樹仍看前泥堆，不惜犧牲的實對。如沒法做偉大情侶，眼淚能形成湖水，你可回來加許。若最終可經講不需，練習無誰人期許，情願堅執等下去。流淚了，安守於窗邊的心怎粉碎。我不感到合襯，應該早說出口。能趁早醒覺，學會等一淡忘以後，每一天也似被困，扭曲軀殼強裝興奮，塗上胡渣像個小丑，射不清心裏悲憂，虔誠地討厭的都會愛，被你任意撕開，去灌溉這種愛。原諒我太懦弱，不配相信地老天荒的美好，也許他不知等到那日才被你所看到。為何即使我努力奉承，卻一樣未夠好，只可遠遠祝福你期望，他心早遇到。笑不出要我自讚，這等天賦要給糟蹋，無奈我卻甘心妥協，遺忘看多你一秒，言辭亦不好，討厭的都強忍，望你漸有好感，賦予半秒體溫。原諒我太懦弱，不配相信地老天荒的美
被你所學到，為何即使我努力奉承，卻一樣未夠好，只可遠遠祝福你，盼望有天相擁到終老。你快樂吧，仍有笑臉吧。多麼天真，相信依靠幻覺的愛未有，無人可保證這段劇情延續萬年相擁，仍然似個小孩，迎這火柴，凝住這白晝。我未死心太空有。我要帶去靈魂，要看見大霧，想抽取記憶飄黑霧，我不怎麼應付。聽誰人前來救護，長情的雕刻家，專注得不要你估，亂錯句細話前度是否好了大半？誰話過天下無什麼萬年未變？就請你再塑造重現，像你壓作情話，作甜蜜滋味，一下子一輩子可以抱緊你。要為你我想百番，來靜靜地陪伴，伴着睡夢裏將溫馨記起，作承諾，作懷念，作緣，作天地，早已知一輩子可以靠演技，也可以我要設下個最深的角度，展覽真正的死心地。什麼什麼什麼，全部都不是，別挑選那兩個字，別講分手我沒有惡意，將那些記憶放在桌上看，我無言無痕跡污糟的一隻小布偶坐在桌上，曾經開始不合自己，樓上有機嘈雜聲混淆是你，好就開控不出那眼睛，作你壓作情話，作甜蜜滋味，一下子一輩子可以抱緊你，要為你我想百番的皺眉，你若怕痛可以避一避，作承諾，作懷念，作緣，作天地，早已知一輩子可以靠演技，我願意，我甚至雕刻出一個你背自己，崩潰的意識，天真的小情人，救命復發，來傷害我某段記憶。這眼神，這笑容，這痴
道今日係 Summer Night 啊，咁就好熱啊，係啊。點解揀今日係 Summer Night 咧？咁啊幾個原因嘅。咁又係啦，即係我夏天出世噶嘛。咁啊夏天出世嘅 Summer Boy 咁啊，第一場嘅演唱會係 Summer Night 啫，亦都係好合理嘅。咁然之後同埋咧，今日其實係農曆嘅大暑，大家知唔知道呢樣嘢？我哋每一樣嘢都係精心嘅安排。咁咧今日就好熱啦，我哋而家冷氣 O 唔 OK？OK 啊 ，OK。如果唔係可以即係睇下點樣 adjust 下冷氣，大家最緊要睇得舒服。咁就今晚咧其實雖然熱還熱，但係如果有啲譬如啱都會有啲快歌嘅。咁我係好動㗎嘛個人，咁啊一定要有啲快歌。咁所以咧就如果係快歌嘅時候咧，大家起身跳下舞啊，喐下咧都唔怕嘅。咁如果到時跳到熱咧，應該係可以較翻凍啲個冷氣嘅，係冇問題，呢個唔使擔心嘅。咁然之後，今日其實係主要係探討成長啦，即係我都仲探討緊呢一樣嘢。咁我哋都每一晚有唔同嘅主題啦，因為成長又會經歷好多唔同嘅嘢，我哋又會有冬天啊，有夏天啊，有啲好 gloomy 嘅晚上啊，咁又會有啲係關於 wedding 嘅晚上啊。咁但係呢啲就我哋逐一先再揭曉啦。咁我哋第一個 talk 係咪差唔多？仲想唔想聽我講多啲嘢？想一陣間先再 talk。好啦，係 Ocean Night。咁我揾下水源先，邊度有水？好似呢邊有喎，呢邊都有。等我揾下先。冇嘅？冇嘅。講到又有。好。咁今晚係 Ocean Night 啊。點解今晚係 Ocean Night 咧？就係6年前有隻歌就叫《鯨落》，就係今日誕生嘅。2020年嘅7月29日。咁《鯨落》係我第一隻自己寫曲詞嘅作品啦。咁然之後就開啟咗我呢一段成為唱作歌手嘅一段路啦。咁所以係好別具意義嘅一日啦。我當初寫呢隻歌嘅時候咧，當中歌詞都有提到其實咧呢條鯨魚啊或者魚啊，佢哋游嘅時候咧，你撥嗰個鰭咧都係咁樣。咁啲雀仔其實個動作都係咁樣。但係點解我一世就要困喺個海嗰度飛唔到上天咧？即係我身為一條鯨魚，我都好想飛上天。我唔想淨係呢一世都喺呢個海洋嗰度。咁但係去到6年後嘅今日，我哋終於令到鯨魚飛咗上天。同埋今次呢條鯨魚仲要多咗一條鯨魚陪佢。雖然喺佢眼中，佢未必察覺到呢一條鯨魚嘅存在，但係佢都一路跟喺佢嘅身後，默默守護住佢。所以我哋都係互相守護嘅。然後可以將啲鯨魚飛上天，我真係要好多謝世榮。因為咧，我成日都覺得如果同人哋講一啲我自己嘅一啲 idea 咧，好多人可能都會即刻個反應係你唔好癲啦，你唔好煩啦。咁但係世榮永遠第一個反應就話我哋諗下點樣令到佢成真。咁所以就大家俾啲多謝。好，咁游咗咁耐水，啲水又凍凍地，我哋要返啲嘢暖下個身，咁就不如食少少辣椒醬啦。係，其實咁樣係屬於唔同嘅。
咁樣係屬於啱啱開始得嘅。咁如果咧我哋個場地供電量係足嘅話咧，就可以唱耐啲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嗰個主動權係喺你哋手上。我覺得一個人咧，我嗰個分貝咧控制唔到呢一樣嘢。同埋今日都最後一場啦，你哋應該唔使留聲啦。今晚咧，我哋係 Party Night。Party Night 咧，咁顧名思義，大家開 party 應該要好好氣氛啦。如果咧，我搞個 Party Night 俾大家去玩、去 enjoy、去嗌下、發泄下咧，個氣氛都係爭啲嘅話咧，咁就簡直咧，係點咧？就係喺我個傷口上灑辣椒醬啊！誰都很好，為何相隔得出了夢？如你是你，我亦都知愛我，總交難逃那致命問題，誰來遷就我？假若努力過，誰都不是錯，無法做到亦要說幾句誓詞，代表真試過。他日再遇見你，窮各自配偶，其實有點傻。和你那晚上似波，原來是這樣，祝生活更愉快，讓我和情歌變惆悵，來一點安慰，讓我下台，功德變無量。可是你話會盡快遺忘我，略帶風涼，請賜我力量去接受，留低那頁章，新歡現已共你，贏盡途人景仰。作不別意焰狂走，前度仍蹤影悠揚，而你甚至在我傷口上再灑上印象。而我負氣亦要說他這類型，什麼可給我？這樣你就滿意，何以又介意陪着我消磨？和你那晚上似波，原來是這樣，祝生活更愉快，讓我和情歌變惆悵，來一點安慰，讓我下台，功德變無量。可是我遇見下個情人節時更凄涼，請賜我力量去接受，留低那頁章，新歡現已共你，贏盡途人景仰。作不別意焰狂收，前度仍蹤影悠揚，而你尚要